OK， 好，今日我哋嚟到 ConU 啦，你睇到知香港大學啦，我哋請到我哋前 admin， 而家喺呢個 ConU 讀緊書嘅 Sarah， 你介紹一下。Hello， 我係 Sarah。我哋而家喺 ConU 嘅著名打卡點就係香港大學嘅紅磚牆啦。因為今日我哋就撞啱呢個 Law School 嘅畢業禮，所以大家都喺度排緊隊打卡。係啦，超多人，其實平時都咁多人嘅。平時啊，開學會咁多人咯，跟住就冇人㗎啦。我哋今日嚟係放假㗎嘛，咁啊。係啦。I mean 嗰個 study period。係，我哋而家係考試前嘅溫習週，但係因為我哋有其他 postgrad 嘅 graduation ceremony， 所以都係咁火爆。好誇張嘅真係。係啦，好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去邊啊？第一站。我哋而家第一站去食 canteen， 我哋而家可以去 ConU 最好食嘅 canteen 就係呢個亞洲之味，我哋可以去食東南亞料理，即係海南雞飯。Let's go！ 好。好攰啊！可以搭小巴係嘛？係啦，所以平時我哋就會搭小巴，兩個四好似係。唔係兩嚿咯，其實係。但係因為我哋地鐵薄啊嘛。轉乘就有兩個四。但係呢度有其他屋㗎喎。係啊，但係呢度其他屋啲人都會搭小巴。哦。OK， 好，咁行完呢條大斜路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到香港大學賽馬會第3學生村啦，即係我住嘅地方啦。咁呢度就有4個 college， 入咗去之後有4個 college， 就係順興、智新、立知同埋日新。咁呢4個 college 咧，就大家都有啲唔一樣啦。譬如我哋3樓咧有一個 library， 有一個 pool room， 有一個 theatre。咁人哋3樓咧可能就係一啲 dance room 啊，或者可能係一啲自習室之類嘅。Compare to 其他嘅學生村咧，我哋第3學生村咧係 international 啲嘅，即係對比1村2村，即係我哋傳統嘅 HKU 嘅 hall 咧，佢哋就 local 多。咁呢度其實係 international student 多啲。咁講完咁多之後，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啦。呢度就係我哋住嘅 Chisun College 智新學院啦。咁我咧而家就可以帶大家上去睇下。咩料？Kathy 話 My photo wall and my doors 係 main point. They accompany me when I'm alone。嚇，我哋影得。即係你要影佢啲。哦，即係影嗰啲公仔。好 fancy 呢個人間房。哇！呢個冷氣好有年代感喎。好貴啊！呢個冷氣好有年代感喎。呢個就 double room 嘅樣。double room 啊！哇！好有，仲未執㗎。好有中學生嘅感覺呢度。打開佢衣櫃係。呢個係你嘅。我嘅。呢個係你個，呢個係我嘅。有啲咩喺裏面啊？好整齊喎！哇！鼓掌！鼓掌！大家睇下先啊！嗰啲衫用燙過添喎！哇！好犀利喎！有你 organize 得好冇啊？咁直嘅喎呢個。係咯。喂！跟住呢啲西裝嚟嘅。係，就係 high table 主場。哇！有準備嘅男人好 J 啊！好彩唔係俾佢睇我間房啫。就去 Charles 間房睇。好 ，Let's go。Let's go。嗰隻唔係啊，係嗰個嗰隻入邊有啲衫嚟。啱啱夾翻喺度。原來係咁樣。呢隻靠海，望下。可唔可以望下？有海景㗎喎呢度。喺邊有個海 ？Oh my goodness， 個 tiny 嘅海景。少少咯，咁高層已經算唯一見到海景㗎啦。你呢個喺8樓睇到啊？海景呢個係。我完全咁入邊都應該係睇得勁。冇人啊，冇人。呢邊就係一個沖涼嘅地方。好有嗰啲咧運動場嗰啲沖涼嘅沐浴間嘅感覺。直情就係。其實有啲想洗埋衫，但係我發現我哋真係要翻去嘅時候冇。Laundry 唔緊要，你可以忍受你啲衫俾人劈出嚟，周街劈。哇！佢哋會踢你啲衫出街㗎？會㗎。幾錢啊？洗一次幾錢？洗一次5蚊。
5蚊， ，yeah， 5蚊港幣， 5蚊港幣，你要用嗰張卡嘟好嘅，平喎咁樣。嗰張呢之後個乾10分鐘2蚊咁平， ，10分鐘2蚊。係啊，超平你 expect 幾多錢啊。你知你去到你就會明我講咩㗎啦。你去 church 你就會明我講咩啊。但係我想講我覺得係差唔多價錢，不過英鎊，所以應該唔使衫。同埋佢個乾衣機咧好邋遢嘅，我會掹咗嗰個濾網出嚟。我都會啊，好邋遢嘅。喂，我鼻敏感喎，你咁樣會 GG 喎。呢個超級巨型嘅雪櫃，你睇下裏面，超級亂啊 ！Oh my goodness！ 居然係冇雪糕嘅，有個 spam 都冇問號，唔 make sense 冇雪糕完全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嚟到3樓嘅自身 library。入到嚟咧要保持安靜啊，因為咧見到好多同學都喺度認真溫習啊。入邊咧仲有 pool room 啦，同埋一個 mini theatre 嘅。住喺智星嘅同學咧 hall life 一定好豐富啦。呢度做啲咩㗎？乜都做得，唱歌。呢度冇人嘅時候可以入嚟你出邊會嘈到人㗎喎。唔會佢隔誒唔係嘅，彈琴我聽到。彈琴聽到，講嘢聽唔到，唱歌聽唔到，你試過啦，真係。試過上台同埋呢度唱 K 咯。因為你喺呢度啊嘛，你出邊嘅你咪唔知咯，應該聽到嘅。點解聽唔到啊？呢度感覺上唔係好隔音咗到門，唔係好隔㗎咋，唔緊要因為咯。佢平時唔喺出面度溫書咯，所以佢肯定唔知啦。所以佢出面啲人就罵緊佢。唱緊你呢個人。咦？呢度考試嘅時候可能會冇晒啲可樂同埋冇晒啲咖啡，因為咧個個都要半夜考試。半夜溫習係啦，半夜溫習去考試咧就會靠呢啲咖啡因嚟吊命。係呢度落去咧就係我哋呢個第3學生村嘅一個 hall，咁我哋就4個 college 共用嘅。一般 high table 就會喺呢度搞，係而家閂咗，但係就係喺入邊就係一個 hall 嚟。咁你着高踭鞋落去啊？係啊。跟住着翻咁哦，興係奮。 ，by the way，我哋 high table dinner 咧嘅 dress code 係好嚴格嘅。如果你唔 follow 個 dress code 咧，佢係會唔俾你入去。咁係咪一定要着高踭鞋啊？係，可以平底鞋，但係一定係嗰種，即係嗰種鞋 dress 係啦嗰種鞋 dress shoes 係。如果你着嗰咁男啲仔係咪一定要着嗰件膠啫？係男女都一定要着嗰件膠，男仔就一定要着西裝皮鞋，民族服飾都可以。即係啲漢服都得嘅。但係一定要咁如果我嘅民族服飾係 T 恤咧，嗰啲可能係美國嘅民族。係咯，美國嘅唔係印第安服飾得唔得咧？嗰啲咧好似係得嘅。 As long as佢 feel 到你 appreciate 呢個，即係尊重呢個呢個 dinner 就得咯。係，即係唔係着件好優嘅衫入去？係啦，同埋唔可以太 casual 咯。幾錢一餐啊？咁呢個我哋唔使錢，點解嘅？可能因為我哋 hall fee 貴。哦，yeah，by the way，我哋 Chisholm College 係大部分都係單人房，淨係得60個雙人房，200幾個單人房。所以如果想住 single，Year One 冇得住 single，除非你有病。I mean special reason。咁點解嘅？係啦，佢Happy 上應該。佢哋 late come 啊，全部都。你 come 就 check 我。即係你佢係。咁你咧？我係 regular round。點解你冇睇你嗰間房嘅？啊，唔使睇噶，同阿 Eric 嗰間一樣嘅。依家係啦，咁 Year One 咧就冇得住，通常都冇得住 single 嘅，除非你有特別原因。跟住咧，但係 Year Two 開始就可以，所以如果你想轉 single 嘅話，最好就揀 Chisholm 或者揀順興。其實唔可以住3村嘅，即係 local 唔可以住3村。點解但係我哋係 non-low 嚟㗎嘛。點解？Year One 住，Year One 住一定住 hall。係啊。係 Year One 唔住得呢度，好似。我識呢度比較 international。除非你 late come 咯，又係。late come 就可以。冇咁多排 house 嘅 hall 同埋 international 啲咯。係，呢個係啦，另外一個，哇，好陌生啊！呢條路我冇行過呢邊。日新 Yes。Strongly 唔 recommend 揀 double， 如果有得揀。係咪有得揀㗎？Year One 正常就冇，Year Two 開始就會有。好慘啊！係啦，有得揀，千祈唔好為咗 hall life 揀 double。邊度唔入得啊？所以過咗呢對門咧，我冇行過中間，都過唔到3咯。洗下手我都聽到，跟住我一擰轉頭，所有時間
點解識簡體字嘅？因為呢個 banner 都大有來頭。